鄧太多謝你咧翻嚟同我哋今日見面，咁啊好高興咧，眨下眼就4年。係啊，咁啊聽到你琴日俾電話我咧話阿女女咧就喺美國大學畢業啦，咁咧就讀藥劑畢業，冇錯，喺咧 Pennsylvania 個州度係Pennsylvania 州立大學。眨下4年。咁喺呢4年裏邊咧，你最擔心女女嘅係啲咩事？因為始終佢一個女仔啦，喺嗰邊擔心佢衣食住行啦、身體啦咁樣啦。咁不過so far 即係都一切都好順利啦。咁亦都好多謝你哋。其實初去到嘅時候咧，佢自己都好似即係有少少唔係好適應嘅。咁但係你哋都會 email 俾佢啊，關心下佢，即係其實佢嘅近況係點啊。咁當然自己父母就梗係每日都即係電話聯絡㗎啦。咁 so far 喺頭嗰3個月，我見到佢都好快 pick up 得到咯。OK，係啊，我記得咧，女女嗰陣時咧，一切都好有準備，同埋咧係好有自己嗰個安排。嗱，佢會考成績非常之好啦，27分啦。OK 啦，讀緊中六，我仲記得咧，佢翻嚟揾我哋介紹呢間學校咧，其實咧係有個同學讀開嘅，係就話俾你聽呢間學校非常之好，咁叫我哋幫佢申請咁結果就去嗰度。咁又咁好彩咧，係去到嘅時候咧，揾到個 homestay 咧，就係校長嘅朋友咧。係，咁即係其實都好多謝你哋嘅，因為即係你講真啦，一個女仔去到即係梗係會擔心啊，父母係咪？咁啊都即係我都同你講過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一啲比較放心啲嘅 homestay 啦。咁你亦都好快幫我揾到校長嘅朋友，咁就即係我會好放心咯。因為真係去到咁遠嘅地方，有時發生咩事，我哋都唔可以即刻可以幫到佢嘅，係咯。咁所以真係喺度好多謝你哋嘅，真係。咁而家香港啲同學咧就好似你女女咁嘅，都有一部分同學咁嘅，好清楚自己咧想讀乜嘢啊。甚至可以喺香港留低讀，佢都未必一定選留低讀。但係另外一部分同學咧，好多時咧去到中5、中6甚至中7，都未知自己想讀咩。點解你女女咧會咁早就有咁好嘅目標？將來咧諗住讀藥劑或者係讀呢個 pharmacology 同藥學有關嘅嘢。佢個興趣喺邊度咁早咧係develop發？其實佢讀緊即係佢開始揀科咧，即係中3、中4嘅時候，佢自己都開始睇到自己強項喺邊度嘅，喺個科目入邊。咁所以其實好多時都要好有賴，即係佢自己啦，或者父母同佢去分析究竟佢將來自己個目標想點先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你淨係讀咁，都唔知自己將來係咪？你因為其實係影響你自己將來個行業。咁如果你真係有興趣讀嘅時候咧，你自然好投入，同埋你嘅成績係好自然就會好㗎啦。係。咁請你講多1、2句啦。譬如你作為父母嘅時候，喺女女讀中學嗰個階段 ，Form 1、2啊，甚至 Form 3、4嘅時候，你哋屋企作為媽咪、作為家長嘅時候，有冇咧喺同佢討論下，或者咧係介紹下，令佢咧係及早知道自己嘅興趣或者專長呢方面嘅工作？嗱，當然喺佢即係讀書嘅時候咧，我即係而家你知啦，香港嘅教育制度咧都係幾填鴨式嘅，好老實。咁喺佢讀書嘅過程入邊，我哋都會不論考完試啦，我哋都會同佢傾下。喂，其實你睇到自己嘅成績個去向係點啊？你睇到佢自己邊一科係會特別強嘅，你會開始去鼓勵佢。喂，會唔會喺呢一科裏邊你再諗下？喂，其實將來你會點樣咧？或者繼續喺香港升學啊，定係去外國升學咧？咁樣。咁其實喺即係當佢決定咗自己喺邊一科最有興趣嘅時候咧，咁其實父母係可以去同佢去諗一諗，或者再同佢傾嘅。當然呢個係要大家要有溝通先得嘅，唔係淨係我話我想佢去外國讀，佢就會去讀。咁如果佢真係有呢個目標係想去再讀得好啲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可以俾佢試下出外去吸收下外邊嘅即係學習嘅環境啦。我睇到佢喺呢幾年入邊咧，佢以前係好依賴嘅喺屋企，而家咧係好獨立咯。你睇到佢所有嘅嘢都係自己安排嘅，自己 plan 晒讀乜嘢，嚟緊會做1年嘢，先至再繼續讀 master。呢個係令到我覺得喺呢4年裏邊係一個最大嘅得益咯。係啊。咁即係咧，使咗呢筆錢係好值得嘅。完全值得。完全值得，真係。咁講俾佢聽，粗略咁樣估計呢4年使咗你幾多錢？100零萬啦，100零萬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錢係其次咯，而係令到佢成長。我相信係每一個父母都希望見到呢一個日子啦。係。仲有啦，一個最後嘅問題，如果重新再揀個學校俾女女去讀，係咪都係會揀 DCCC？點解呢？
其實喺學校嚟講，我都係交由俾你哋幫我去揀嘅，真係好老實。咁但係當然同學會介紹，咁但係經過你哋去即係同我哋去分析，究竟咩學校先適合個女咧？咁從而令到我會更加放心咯。OK，係好多謝晒你啊，鄧太。唔該晒。OK。